犀利嘅喎咁樣。咁黃老師咧，其實佢就係爽文國中嘅教導主任啦。咁佢喺爽中咧係教咗20年書啊。佢係全台灣唯一一個咧係3大教育獎嘅全國首獎嘅得主啦咁樣。咁所以佢嘅即係教學係好受到肯定㗎啦。咁佢創辦咗 Max 教學法啦。咁你可以想像一個人佢去創辦一個教學法，當然係要有啲即係成績嘅支持啦。咁佢係喺台中一個偏鄉嘅學校嗰度教書嘅。咁偏鄉咧其實收生咧一路都唔理想，咁所以咧學生嘅學習嘅差異好大啦，成績亦都唔好嘅。但係佢咧成功地咧係透過呢一個教學法咧係帶動到佢嘅學生咧係攞 A 嘅比率咧係比全國嘅平均咧都仲要高2倍喎。咁所以咧係即係都係好 amazing 嘅一件事啦。咁同埋咧即係黃老師佢好強調咧，如果要帶領偏鄉嘅學生咧係翻身啊，透過教育去翻身嘅時候咧，一定要製造成功嘅經驗。咁佢咧就選擇咗咧就係成立一個國樂團，咁咧就帶領呢個即係呢班同學咧，其實咧就係去參加唔同嘅比賽。咁結果咧佢用咗15年嘅時間咧，就係由包尾咧係攞到全國嘅冠軍嘅。咁咧呢個成功嘅經驗咧亦都真係好難得嘅。咁佢話點解要揀國樂咧？我問佢就話咧佢以為咧中樂咧係容易過西樂啦咁樣，咁事實係錯㗎啦嚇。OK， 係啦，咁同埋咧佢組織咗呢一個叫夢的 N 次方嘅一個即係教師嘅專業培訓啦。咁喺2年裏面咧已經培育咗超過7000個老師啦咁樣。好啦，咁呢個咧係老師你會不會回來咧？其實係佢自己嘅親身經歷，佢寫咗做小説喺幾年前咧出版嘅。咁喺教育界嘅小説裏面咧，算係好暢銷嘅。咁佢嘅故事咧其實係圍繞住即係921嘅地震啦。咁佢所處嘅學校咧，其實就係災區嚟嘅，係個震央嚟嘅。咁佢面對呢個即係滿目瘡痍嘅環境啦，咁佢喺當時咧就有學生攬住佢啊嘛，抱住佢就問佢老師你會不會回來？咁呢句説話咧，就知道佢咧係決心係留喺呢一個嘅即係爽中嗰度教書啦。咁一教就25年啦咁樣。咁而呢一部小説咧係被改編成電影嘅，喺嚟緊嘅9月28號咧就會喺台灣上映。咁9月28號係台灣嘅教師節嚟嘅。咁我問過電影商咧，好似係話3個月之後就會喺香港嗰度上映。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睇嘅。咁係一個相當感人嘅故事嚟嘅。好啦。咁佢亦都有另一本書咧，就叫做《我有一個夢》啊。咁其實咧就係圍繞住佢嘅夢的 N 次方，因為咧佢認為咧，如果要令到咧係偏鄉嘅教育可以翻身，第一件事係要支持咗偏鄉嘅老師先。咁咧老師咧要有資源又有支援啦，咁先至可以改善到佢哋嘅教育嘅。咁佢提出咗咧老師培訓嘅4個主張，就係自主在利、扶持永續。咁佢喺夢1同埋夢2呢2個即係大型嘅集會教師嘅專業培訓之後咧，咁佢決定咧就搞呢個夢的 N 次方咧，係將台灣分成咗4個區啦。咁係每一年咧都係持續去做一啲即係共同備課啦，一啲教學法嘅介紹啦咁樣嘅。咁所以係一個即係相當之有意思嘅一個培訓嚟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會參觀咗嘅即係爽文國中啦。咁其實我哋復活節咧就去咗4日台灣，有3日我哋都留喺呢間學校度嘅。咁頭先都提過咧，其實921地震咧，呢個南投縣係震央嚟嘅。咁所以咧呢間學校其實當時都係即係已經係完全係損毀嘅。咁呢個係地震之後重建嘅面貌嚟嘅。咁你見到都係相當靚㗎啦。咁上面有啲太陽能板啦，咁亦都有啲椰子樹啦，係好亞熱帶風情啊！好啦，咁爽文國中係一間乜嘢學校咧？咁呢個係據黃正忠老師嘅介紹啦。咁其實就係好弱勢嘅學校嚟嘅。咁無論係經濟啦、家庭啦，定係文化背景啦，定係社區支援啦、教育啦，其實咧都係一個資源嚴重匱乏嘅地方嚟嘅。
咁所以咧，即係黃正忠老師佢好偉大啦，咁佢成功咁樣即係決心要去帶領呢間學校去翻身咧，咁所以咧即係做咗好多嘅功夫啦。咁特別留意咧，就係因為佢哋喺偏鄉啊，咁所以咧嗰個經濟嘅環境係的而且確係差一啲嘅。咁好多嘅學生咧，其實佢哋放咗學之後要翻去耕田㗎。咁同埋咧嗰度嘅傳統觀念咧，其實係比較守舊一啲嘅。咁我哋都睇到咧，就係嗰啲女生咧係好冇自信㗎，因為咧佢哋重男輕女嘅觀念咧係非常非常嚴重嘅。嗰啲男同學咧就好似少爺仔，好似大爺咁樣嘅。咁咧女同學咧就長期咧就好似一個即係嗰啲妹仔啊咁樣，即係俾人哋點嚟點去啊咁咯。咁所以咧，你見到女仔咧出嚟咧 present 嘅時候，即使佢講嘅嘢好啱啦，但係佢都係好冇自信嘅。咁我哋睇到咧，係正忠老師係好着意咧去鼓勵嗰啲女生啦，希望佢哋即係揾到佢哋自己嘅一個價值啦、肯定啦咁樣。好，咁 Max 教學法係乜嘢咧？咁其實咧我自己作為一個中文老師啦，我嘅理解咧，佢係一個閱讀策略嚟嘅。咁佢咧創立呢個教學法嘅目的咧，其實佢想解決一個問題，就係已讀不讀。即係話咧，我哋明明係睇到啲文章，我哋睇到嗰啲字，我哋都係識嘅，但係唔知點解佢寫成一篇文章嘅時候，喺啲學生嘅眼中，啲能力弱嘅學生嘅眼中，佢只係一嚿嚿散咗嘅積木。我哋要幫佢嘅就係砌翻好佢，砌翻成一篇文章。咁所以佢提出咗呢個閱讀策略啦，主要4個重點嘅。咁包括咧就係mind mapping 啦、asking 啦、提問啦，咁同埋咧就係有 presentation 啦，同埋呢個 scaffolding 嘅。咁其實大概係啲乜嘢咧？咁可以睇呢張啦，係啦。咁提問咧就係先做提問啦，佢有一啲嘅即係基礎提煉真係咁樣啦。要做嘅一件事咧就係幫啲學生揾翻嗰啲積木嘅關鍵字詞，然後將佢砌翻好啦。咁咧mind mapping咧，佢係攞嚟做乜嘢咧？就係喺嗰啲提問之後咧，係每個學生畫一份啦，或者係小組畫一份啦，係將文章嘅脈絡咧係梳理好嘅。咁然後咧 presentation 嘅時候，其實就會 present 翻佢嗰個 mind map，咁確保到咧學生真係即係完全係通透地掌握嗰篇文章啦咁樣。咁而呢個所謂嘅英架咧，其實就係一個共學去到自學嘅一個概念嚟嘅。好，咁佢咧嘅提問咧，其實係分開咗做即係3個設題嘅形式啦。咁佢都有講過，其實整個 Max 嘅教學咧，嗰個靈魂嘅所在就係喺提問嗰度嘅。咁我諗其實同好多嘅即係教學法都相似。即使係學思達都係嘅。大家如果有參加過學思達工作坊咧，其實學思達嘅講義裡面嘅任務嘅設計啦，嗰個提問咧，其實係成敗嘅關鍵嚟嘅。OK， 咁喺呢個暖身題嗰度，其實係一啲即係預習式嘅題目啦。咁可能問一啲佢已有嘅基礎知識啦，佢已經學過嘅一啲重點啦咁樣。咁同埋即係譬如我哋睇過佢教紅黃木嘅，咁呢度就講話紅黃木係一個乜嘢氣候嘅植物，即係佢有某啲嘅常識啦咁樣。好啦，跟住基礎題咧，其實就通常會順住文章嘅脈絡去做一啲梳理嘅。咁譬如咧，要佢去即係喺文章裏面揾翻啲關鍵字詞去寫翻佢啦。咁呢個係基礎題嚟嘅。咁然後咧就仲有挑戰題。咁挑戰題咧主要係問一啲咧係評鑑啦，同埋係佢一啲個人嘅即係創建啊、啲想法啊咁樣嘅。好啦。咁跟住咧畫 mind map 嘅時候咧，其實佢有別於一般嘅 mind mapping 嘅。一般嘅 mind mapping 其實好多時咧就係做一啲聯想㗎嘛，即係康與康之間嘅聯想嘅關係。但係佢特別着重咧，就係佢先要寫咗 IC 就係文章嘅一啲即係信息嘅檢索啦，然後咧再將佢一啲推論啦、思辨啦、評價嘅嘢都要寫埋落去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即係主張 mind map 要做到嘅嘢啦。好啦，咁我哋觀課3天咧，即係設計都冇咁啱啦嚇，就係我哋可以睇到一班中1同埋一班中3嘅課。咁中1咧就你可以想像9月到10
月啦嚇，佢試 Maths 呢個教學法幾個月，咁未係好熟習，睇到啲學生有甩漏嘅，咁但係老師點樣引導係一個關鍵啦。咁我哋睇下奮鬥先生傳啦，咁有咩評價挑戰題部分啦咁樣，咁跟住我哋睇下中三咧，原來去到4月咧，佢哋已經係要模擬考試㗎啦，同埋咧就係差唔多 last day 佢要準備會考㗎啦，因為爽文國中就淨係得中1至中3嘅，咁佢哋中3就要參加會考，跟住就派去其他嘅高中嘅咁樣。咁我哋睇到咧就係呢兩篇文章，咁你會見到就係中3嘅同學就係佢訓練咗2年幾之後嗰個成果，我哋睇到一個都幾大嘅變化嘅咁樣。好，咁呢個咧就係佢嘅校舍，我哋咪話我哋睇到鳳凰木嘅嗰篇文，我哋研讀嗰篇文，咁門口咧校舍門口即係課室門口就係一棵咁樣嘅鳳凰木，好靚係咪？咁我覺得我哋香港好少嘅，即係你除非係楊子京係咪有啲可能會見到嚇？OK， 咁呢個就係學生嘅 presentation 嘅情況啦嚇，你見到佢哋係用唱 K 神器啦，係啦，係好似話係有大陸嘅老師去觀課，跟住送佢哋每一個小組一支唱 K 神器，咁所以佢哋即係 present 嘅時候可以聽得到啦嚇。咁呢個就係個 mind map， 我哋見到畫得係非常嘅仔細，呢個係語頌原詩書，我哋高中先教嘅，佢哋初中就教啦，好犀利啊！好啦，咁佢應該咧係會將投影片咧係 project 喺個白板上面，咁然後就讓學生寫或者老師寫啦。咁佢都幾得意嘅，佢會讓學生出嚟主持嘅。咁我諗因為佢係中3，咁佢已經即係已經上咗咁多年嘅堂啦嚇，咁所以啲學生有機會出嚟即係帶領同學討論，又寫低啲重點，我覺得相當好嘅。咁老師會做一啲整理啦、歸納啦咁樣。有時咧佢會將基礎題全部一個 list 咁樣咧係擺晒出嚟嘅。咁目的係乜嘢咧？就係原來咧喺基礎題咧，即係喺個題目嘅設計裏邊，佢好強調咧呢啲關鍵字眼咧，原來已經可以構成一個文章嘅脈絡。學生咧好懂得咧利用呢啲問題嘅關鍵字咧去將個 mind map 畫出嚟，覺得好叻，同埋咧嗰個話題意識係好強嘅。好啦，咁呢個係佢哋即係全部都係小組咁樣坐嘅，係啦。個課程嘅設計啦，咁有係啦，每個台都有個唱 K 神器啦，好緊要。係啦，咁佢哋根據嗰啲提問紙，佢哋就會畫 mind map 嘅。咁有啲咧就係自學啊，佢因為佢叻啊，所以佢可以自己畫一張。咁有啲咧弱少少咧就係啦，呢個係中1，弱少少咧，咁佢哋就會係幾個人畫一張，咁都係大字報咁嘅形式啦。OK， 好，咁有時佢哋都會有啲小白板咁樣啦。好啦，呢個我覺得好得意啊！佢哋嘅教科書啊，咁上面咧有好多貼紙，嗰啲貼紙咧係一啲字詞解釋或者係一啲即係補充，譬如係啲古今字義啊嘅嘢，咁貼晒喺度嘅。然後咧打開係咁樣嘅，係啊，咁係啦，佢啲高年班嘅學生就會教啲低年班嘅學生貼嘅，於是者咧個人一本書都係貼到滿咁樣，咁啊好方便佢哋温書咁咯。我覺得幾得意。好啦，跟住咧呢個咧就係譬如係自學組，佢哋一人寫一張㗎嘛。咁咧寫完之後咧就會即係老師咧就會收集咗呢一啲嘅紙啦，然後咧就叫個助理跑到去個教員室個影印機嗰度咧係 scan 咗佢，跟住咧再 send 翻 email 俾老師，老師就喺佢個電腦嗰度開出嚟之後咧，咁班學生一路 present 咧，個老師就一路放大啊、縮細啊，同埋喺上面畫嘢咁樣咯。咁係呢件事係 trigger 到我嘅，佢刺激到我做一件事，我好想話俾佢哋聽，其實呢個世界係有 explain everything。咁結果我亦都係有話俾佢哋聽嘅嚇。好啦，件事係咁樣嘅，我本來係去取經嘅，咁但係呢，我睇唔過眼，有啲嘅運作我覺得可以有啲提升啦。咁所以咧我就諗咗我要介紹呢3樣嘢 ，at least 呢3樣嘢我想介紹俾佢哋知道嘅。咁咧，因為佢同我強調過一樣嘢啦，佢話我唔用科技啊，因為我推動嘅 Maths 教學法，我要全台灣嘅
鄉嘅學校。咁如果偏鄉嘅學校佢都冇 WiFi 冇電腦，佢如果去提倡科技嘅話，咁咪其實就係即係窒礙到佢哋去使用咯。咁所以佢強調係低科技門檻嘅。咁我就諗咗一晚，然後我就諗好低科技門檻，同埋我要跨平台嘅，係咩機都用得嘅咁樣。咁所以我就主要提出咗呢3樣嘢啦。Quickness 咧、Kahoot 咧同埋Explain Everything 嘅咁。咁我係喺Day 2嘅時候咧，即係睇完佢呢條 presentation 啦，跟住我就話老師你俾少少時間我同你介紹啦。咁當日咧亦都咁啱咧係有 Acer 嘅 sales 喺度嘅，咁同埋咧係有其他零官課嘅老師啦，有啲係讀緊師範嘅老師啦，咁都喺度嘅。咁我就將自己個 Kahoot 咧係攞出嚟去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咁叫佢哋一齊玩啦。咁亦都有試咗 Quickness 啦，咁同埋有試過 Explain Everything 啊，叫 Quickness 嗰張紙喺度啦。OK， 好，咁我嗰啲冇影相。好啦，咁我 present 完之後咧，大家係我見到 bling bling 眼嘅啦。咁跟住咧，就啲 Acer 嘅人去 present 啦。咁 Acer 嘅sales 咧，佢就由呢個 education 1.0開始講到4.0。咁佢講到4.0嘅時候咧，大家都係靜晒嘅。咁詳情係乜嘢？大家自己睇 Internet Base 同埋 Cloud Base 嚇。好啦，咁跟住佢亦都有提下其他嘅 app 啦咁。咁佢講下老師係走咗出去嘅，咁佢就唔再講啦。因為其實佢係想 sell 老師去用 Acer 機，因為佢覺得佢 sell 到嘅黃老師就係 sell 緊7000個台灣嘅老師咁樣啦。咁所以呢個意義好重大啊嚇。咁當黃老師行咗出去嘅時候，佢就停止冇再講啦嚇。咁後嚟再翻嚟，佢又堅持完成咗個 PowerPoint 佢嘅咁樣 Acer 嘅人咁樣。咁呢件事咧，俾我係一個好深嘅體會啊！我係覺得咧，即係我作為一個 user 咧去做 presentation 咧，係同 Acer 去做一個 presentation 咧係有分別嘅，效果係有不一樣嘅嚇。咁點樣不一樣咧？就你睇下就知啦。喺第3日咧，咁學生咧係繼續咁樣即係寫大字報啦 present 啦。咁然後咧揭嚟嘅其實佢哋喺度練習緊點樣 present 嚇，好認真嘅其實。好啦，咁你想象啦，如果佢哋識得 explain everything， 件事係美好好多㗎啦，係咪？起碼唔使跑去 scan 先啦嚇。好。跟住咧就係啦，佢哋會咁樣貼個大字報出嚟去做報告啦。咁呢個都係報告嘅情況，呢個係比較弱嘅一組嚟嘅。好啦，跟住咧我就喺個堂完咗之後咧，就捉咗2個學生，邀請咗2個學生出嚟咧，就我教佢哋用 Explain Everything 用 iPad。佢哋係冇用過嘅，佢哋冇接觸過 iPad 嘅。咁但係咧5分鐘之內，係5分鐘之內學識兼且錄埋條片。超快係咪啊？所以我話咧，即係呢一代嘅年輕人咧，佢哋其實就係根本就係同科技係共生嘅，係咪？咁係啦，佢就喺度練啦嚇，係啦，喺度做一啲標示啦咁。咁我覺得呢件事其實都俾到黃老師一個即係大嘅啟發嘅，因為佢見到啲學生掌握得好快，同埋咧你可以想像。因為有一個咁樣嘅 app 咧，其實佢哋可以照顧到多一啲嘅學習差異。你想象一下，如果係一個小組出嚟 presentation， 我一堂我報告得幾多個，我最多咪係2組3組係咪？但係咧，如果有一啲咁樣嘅工具，即係關鍵唔係 iPad 啦，你用其他機都得啦嚇。關鍵係每一個人，如果佢都有一個機會去做一個咁樣嘅presentation， 尤其是佢好強調呢一個係學習成果嘅展示嘅時候，如果唔係每一個人都有機會，亦都有機會讓人聽見唔同嘅老師去聽見嘅時候咧，其實係難去核實到嗰個學習成果㗎嘛。咁所以我覺得呢件事係重要嘅咁樣。好啦，咁黃老師嘅睇完佢哋點啊？所以我見到咧，即係呢個係黃老師嘅轉變嚟。黃老師嘅轉變係 Day 1咧，其實我本來唔係咁寫嘅，不過係我俾佢睇過嚇，跟住佢叫我咁樣講嗰啲，好啦。Day 1係咁嘅 ，Day 1係佢唔知道有啲乜嘢可以結合佢嘅教學內容咁樣啦，咁所以咧就
即係對科技就係冇感覺啦，因為我根本就本來冇一物嘅何處嘅塵埃咁樣。好啦，咁 Day 2咧就係、了解咗啲平衡嘅工具，但未係想得好清楚點樣同佢嘅課堂做一個結合。咁 Day 3咧，佢睇到學生咧，佢真係掌握得好快嘅時候咧，呈現到學習成果。咁喺當晚咧係超快速地咧，佢就宣布咗喺個臉書度宣布咗 Max 進入3.0啦咁樣。係我承認呢件事，我都話我係 more than Acer 啦，係咪？好啦，大家留意一啲 keyword，啲 keyword 係香港翻轉教學協會來歡課3天，互相交流之下，我吸取咗他們的養分，跟住咧終於進入3.0啦。平板搭配呢個 explain everything 咧，成功進化咗我對於口説發表嘅幾個想像。咁嗰幾個想像咧，佢就譬如對學生嚟講啦，呢個嘅作業建立大量嘅資料庫之後咧，其實可以幫到其他同學可以複習，又或者咧係啲師弟師妹可以咧，即係攞先師姐嘅嗰啲嚟做 demonstration， 去俾佢哋做一啲示範啦咁樣。咁對老師嚟講咧，可以錄製補救教學影片啦咁樣 ，OK？ 好啦，咁呢啲即係咩教學係核心啊，科技係工具啊，呢啲都係我同佢講嘅嘢嚟嘅，佢有寫嘅。好啦，跟住咧，這是孩子的世代啦，花不夠5分鐘啦，咁然後教學課堂係佢哋可以完成 marketing presentation 嘅基礎，即係話。我睇到一樣嘢就係咧呢件事啊，睇到呢件事，睇到呢件事，呢個就係嗰個超級 model。你見到咧就係黃正忠老師佢教學法好純熟，佢教咗20年，都係教到個 syllabus。嗰件事可以有幾熟？你諗下，嗰3年嘅 syllabus 係咪？學科內容好熟，然後佢好熟悉佢嘅學生。佢做到嘅係兩者重疊嘅呢個部分，佢已經可以好出色，已經足夠佢去攞3屆教學獎，係咪？咁但係咧，如果有科技嘅結合，譬如係做一啲提升學習效能嘅一啲即係促進學習效能嘅工具咁樣啦，咁其實咧加落去，如果可以去到呢度咧，其實係如虎添翼嘅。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好有意思，而且亦都係話緊俾我哋聽，其實我哋每一個做 e-learning 嘅老師，我哋都想追求三者重疊嘅嗰個部分，咁所以我哋由取經變咗做技術支援，我哋都 call 咗 Apple 嘅 IT 嘅 support 去支援佢哋嘅，係啦。我其實都可以 call Acer 啦，不過我估佢唔收我啫。好啦，咁我哋亦都係有接受黃老師嘅電台嘅訪問嘅，咁你見到好似好山寨咁樣件事，咁就話咧原來可以喺一個好山寨嘅地方錄完之後咧就可以。即係有啲後期製作可以即係都 OK 嘅。咁大家如果想聽咧，係今個禮拜日你就會聽到我同薛老師嘅聲音啦。我哋就上咗呢個節目叫做翻轉教大叔會客室，我覺得下上可以開大叔。大叔呢個字係超級齊嚟嘅，我好了解過啦嚇，係一個即係有智慧嘅前輩嘅，就叫佢做大叔。咁呢個係大家可以下載 FM 106全國廣播，咁係每逢週日嘅10點至11點。咁裏面咧介紹相當多咧關於閱讀策略，亦都有一啲前線老師經驗分享嘅咁樣。咁呢位咧就係黃國珍老師，佢係黃春明嘅仔，黃春明第一段嘅文學家，台灣嘅。好啦，咁我哋專業交流，我又引用翻吳勇文老師4月嚟工作坊嘅講句説話啦，不做不會怎樣，做了很不一樣。呢個專業交流未完㗎，我哋之後咧係有後續㗎。個後續咧就係老師咧邀請咗我去木 N 嘅宜蘭嘅工作坊，我會教佢哋嘅老師咧用 iPad 嘅。咁其實唔係關乎 iPad 事，因為我嘅身份容易啲去攞到 iPad support 啫嚇。OK， 咁而10月份咧，我請到黃老師去真道書院咧，我哋有夢嘅講座啦 ，Max 教學嘅工作坊同埋公開課，咁咧到時都會邀請大家參加嘅，咁希望大家可以即係積極支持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專業